亮晶晶的世界，無限發光，你我前去遠方，理想願望，夢想心中發放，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Yes， 我有我 Twinkle Heart， 能與你變化猶如童話，無需多半句話。你哭了，心戀激發時，我跟你同渡雨天，願你發高興，觀看藍天飄着雲，奇趣志願也都快，要變真心相連，同夢成真。Magic Magic 魔法最高，盡力的向夢想踏步，有勇氣一切夢幻再變真，相信。Magic Magic 魔法最高，願望心愛亦會得到，一生要爭取，齊心一致多好。Magic Magic 亮晶晶的世界，無限發光，到處尋覓愛戀，那一閃光，夢想心中發放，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Yes， 我有我 Twinkle Heart。你喺邊度啊，路比？應下我啦！你喺邊啊，玲子？同埋咁多隻國家機密，你哋喺邊度啊？聽唔聽到啊？聽到應下我啦！青春開朗結婚，我先至係哥哥啊！都話咗我先至係哥哥咯。點解會咁樣噶？都幾好玩啊！嗨，我係路比啊！今日路比好開心啊！知唔知點解啊？係咪好想知咧？咁就要講翻之前嘅事啦。好嘢啊！見啦，我高過廣智0.5cm，而家我就係廣智嘅哥哥。但係咁喎，我重過你0.5公斤，所以我先至係節也嘅哥哥啊！我先至係哥哥啊！都話咗我先係哥哥咯。好啦，夠啦！嘈冤巴閉，乜你哋唔厭嘅咩？你哋係孖生噶嘛，根本就唔使分邊個係哥哥嘅。唔得啊！因為做哥哥嘅係型仔好多噶，我咁型仔梗係要做哥哥咯。我型仔啲，我先係哥哥啊！好啦，不如就等我幫你哋決定邊個哥哥啦。真係嘅？係咁嘅話，要點樣決定好咧？玩冰捉賊、伏匿匿，仲可以用咩方法咧？大交晒，你哋班嘢果然喺晒度啊！不如由佢做你哋哥哥啦。唔係啊嘛，唔係啊嘛。我都係咁話。啊？你哋講乜嘢啊？原生兒驚險大冒險。喂，大到啟唔，你走嚟做咩啊？係大到啟吾先啱啊！你哋睇下啦。係寶寶石動物園喎。冇錯，平時應該會有好多人入去玩嘅，但係而家變咗做森林嘅？睇嚟係寵物寶石搞成咁。呢個係衛星畫面，放大啲，再放大啲。喺度啊！係頭腦哥哥啊！吓？頭腦哥哥？竟然會喺度出現，果然係坐唔定，成日都冇時停嘅寶石寵物嚟啊！象徵冒險嘅頭腦，我哋要盡快回收寶石啦！哦，路比，咩係頭腦啊？佢係邊個嚟㗎？你哋頭腦啊嘛，佢咪係路比嘅啊！講得㗎唔講得㗎？你點可以話俾人哋知頭腦哥哥係我嘅心上人嚟㗎？嚇，心上人？聽下我講嘢得唔得啊？乜你哋真係想知咩？真係要咁冇辦法啦！見係你哋啫，首先我要講一個古仔，係關於我同頭腦哥哥邂逅嘅古仔啊！要遲到啦，遲到啦！喂你啊，飛行大眼！實力
麗晒啊！你冇受傷啊嘛？冇啊！俾翻你啊，活潑嘅淑女。你講嘅頭腦咪嗰個少爺仔咯？佢屋企係好出名嘅大貴族嚟噶，你估好似你呢種平民咁咩？我勸你唔好咧。唔得噶，我遇到佢係天意嚟噶。我對佢嘅愛，無論任何人都阻止唔到噶。你哋根本就唔明啊！頭腦哥哥幫我執翻呢塊麵包，我會一世都當佢家傳之寶。你係瞓覺嗰陣，定係沖涼嗰陣，我都會帶住佢噶。會發毛噶。咁你係咪想向佢表白啊？咁樣太難為情啦，直接同佢講，人哋會怕醜噶嘛。老鬼羊，你記唔記得你最擅長係勇氣魔法啊？係喎，哦，係咁我就自己先勇氣魔法咁咪得咯。好。頭腦哥哥，佢應該係傻咗啦。而家你哋明啦，都係你啦。上次之後，我哋要一齊整翻嗰個儲物櫃啊！係啊係啊！路比竟然會有心上人喎，之前都冇聽佢講過嘅。唔可以再坐喺度啦！我要快啲去接頭腦哥哥啊！你快少少啦，戒到啟悟。係大都啟悟啊！你啊，再叫錯嘅話咧，我就唔理你。等陣啊，路比，究竟邊個係哥哥啊？頭先你唔係話幫我哋諗辦法嘅咩？不如咁啦，一陣邊個幫我搵到頭腦哥哥先，佢就係哥哥。係咁好啦，廣志我哋鬥快，我唔會輸噶。路比佢同平時好唔同啊。密運中嘅女仔係特別唔同嘅，不過玲子你都係唔會明㗎啦。你講咩啊？邊個話我唔明啊？遲早有一日，我嘅白馬王子會出現噶。快啲過嚟我呢度啦，活潑嘅淑女！你哋兩個聽住啊，目的只有一個，就係要鬥快揾到頭腦哥哥。我一定要做到廣智嘅哥哥啊！我要做到哲也嘅哥哥啊！好似好緊張刺激咁喎。我冇你哋咁好氣啊！我嘅任務係要保護國家機密啊！佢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目標啊！戴安娜小姐講嘅目標就喺呢個動物園裏邊啊！呢度咁原始，應該都唔使戴安娜小姐用魔法啦。哼，今日一定要搶到寵物寶石翻嚟。係嘅，冰雹學小姐。頭腦哥哥，頭腦哥哥，呢個森林真係好大啊，可能我哋有排揾啊。係頭腦哥哥嘅力量啊，因為佢最中意冒險同埋刺激噶。可能會有可怕嘅嘢出現㗎，你哋聽住，所有人一定要跟住我啊！奇怪啦，大刀先生喺邊啊？我諗佢實係驚到掉頭走咗啦，戒刀真係冇鬼用啊！我叫大刀啊！我有一種不祥嘅預感啊！廣智，你係咪好驚咧？我話你而家驚到腳軟就真咧！你估我係你咩？我又點會驚？咁自閉啦！係咪有咩事啊，盧比？我而家係緊接頭腦哥哥噶嘛，但係我唔記得咗化妝啊，點算啊？你唔化妝都好可愛噶啦！唔得啊，唔得啊，咁樣完全唔得啊！
算好啊，就散晒添。我好怕蛇噶，軟嗲嗲，真係好核突嘅。唔見晒其他人㗎？呢度係戴安娜小姐，好對唔住啊，唔好意思啊，我哋今次一定可以將寵物寶石搶到手噶啦。呢隻貓仔都唔係戴安娜小姐啊！有冇搞錯啊？你咪嚇人先得噶。好好食咁喎！唔好啊，青紫蘇，與其而家食咗佢，不如拎佢翻去賣啦。我諗實會賣到好多錢嘅。我哋上嗰架車啦！有本事就嚟追我哋啊，蠢材！冰河小姐，老比，你喺邊啊？而家咁應該靚晒啦！我靚唔靚啊，玲子？奇怪啦，其他人咧？喂，有冇人啊？去晒邊啊？點解冇人理我噶？佢哋全部走晒啦！你驚嘅話，掉頭走冇所謂嘅，廣志。如果而家自己一個人翻轉頭，咪仲恐怖。廣志，你真係個冇膽鬼啊！我幾時有驚過喎？不過真係好恐怖啊！哲也，哲也，哦，不過你要叫我做哥哥先㗎喎，咁我就嚟救你啊！唔制啊！我先係你哥哥啊！嗰粒係係寵物寶石啊！係我見到先㗎，係我見到先就真㗎。哲也，廣志啊，我係哥哥啊嘛。我係哲也嘅哥哥嚟噶嘛？如果哲也你有事嘅話，我一定會救你噶。你即刻放開我啦，廣志！唔可以啊，因為我係哲也你嘅哥哥啊！再咁落去，我哋一齊會冇命噶。呢個時候唔好理邊個係哥哥啦。即刻放開我啊，廣志！我唔會放手噶！正一蠢材，而家唔好理我啦，你顧掂自己先啦。其實你真係覺得我唔配做你嘅哥哥咩？我係好唔想哲也做我哥哥，但係更加唔想眼白白睇住哲也冇命。廣志，我都唔想，我哋要永遠一齊噶。有冇人
嗰啲光係寵物寶石啊！嗰度啊，係頭腦哥哥。哦，我諗大家一定都喺嗰度啦。有冇人啊？快啲嚟救我啊！呢邊啊，靈子！呢邊啊！巴馬王子啊！出嚟啊！而家冇事啦。係啊！哦，好痛啊！巴馬王子，唔會係佢啩？呢粒就係路比講嘅寵物寶石啦，係我哋一齊揾到噶。節也，廣志，啊，做得好啊，好叻仔啊！路比，頭腦哥哥，頭腦哥哥，係咁，你哋兩個係邊個揾到先噶？我冇所謂，就由節也做哥哥啦。廣志，真係噶，其實邊個做哥哥都唔緊要。咁樣唔好啊！粒寵物寶石係我哋一齊揾到噶嘛，所以你都有權做哥哥噶。我咪講咗邊個做哥哥都得咯。廣志你先至係哥哥啊！邊個做都冇所謂啦，你哋孖生噶嘛。咁咪好咯，大團圓結局永遠都係最好嘅。咁而家我就即刻施法同你回復原狀啦，頭腦哥哥。仲唔俾我揾到你？性感、冷艷又動人，怪盜冰雹河。我係左手資源月潤，頂級靚女，冇得快，清智生。仲有我就係右腳卡哇伊電車男，鼠尾草。好窮好忙嘅賺得唔多，兩頭等於兩尾。明明做賊又冇案底，大賊香草團家到。係啦，你哋幾個今年報咗稅未啊？又係你哋幾個，我係唔會將頭腦哥哥交俾你哋噶。乜係咩？咁睇下點？接招啦！我哋係野獸王國嘅霸者，野獸派。等我嚟收拾你啦！路比，點啊？問你知驚未？正正地就交粒寶石出嚟啦！激死人啊！人哋為咗見頭腦哥哥扮到咁靚，你哋班人梗係想我發火頂咧！路比，你冇事啊嘛？咁似噶？我係桃腦啊，好耐冇見啦，活潑嘅淑女。我哋好耐冇見啦，頭腦哥哥。呢個森林點樣啊？係咪覺得好好玩呢？冇得彈啊，頭腦哥哥。不過我覺得好似做得過火咗少少，令兩位小朋友頭先有啲危險添啊！對唔住啊，唔緊要，多謝你救翻我哋就真啦。今次嘅歷險充滿住危險同刺激，你哋好有勇氣，仲識互相關懷。我好耐冇見過啲咁感動嘅場面啊！我要向你哋賠罪，等我幫你哋施法啦！你隻嘢，即刻同我變翻做寶石啊！好有型啊！好型仔啊！冰雹河小姐，只係想要粒寶石就係咁簡單，係你班人逼我㗎咋！我要捉你哋翻去煮嚟食。兩位小朋友，嚟啦！冒險係時候要結束啦！我哋上啦，廣志，好啊，節也，睇住嚟啦！
各位紳士同埋淑女，仲有2位小朋友，之後就打攪晒你哋啦。多多指教。 2位小朋友，唔介意嘅話，你哋可以當我做哥哥咁一齊生活㗎。係嘅，肚佬哥哥。大團圓結局真係好啊！誒，路比，你做咩匿埋啊？因為我好怕醜啊！快啲出嚟啦！你俾啲勇氣先得噶嘛！勇氣，冇錯啦！プルプルプリズムチュワリさん喺度有唔好啊！Ruby チュワリさん空のブローチ数えながら歩こうよ悩みも夢とかもみんな分け合いながらありがとうなんて言葉言えないめっちゃ照れるから仲間がそばにいるから今元気なのにめげてた気分少し消えたよっていうか不思議楽しさ分け合うと増えてく広がってゆくランランラ笑顔のループ一人笑えばほらつながってリボンで心結んだように声のファンファガでいくつも花が咲いたみたい